Hello，歡迎嚟聽盲盒講古仔，記得第一時間訂閱呢個頻道啦，順手點返個讚、轉發分享啦。歡迎你繼續收聽由南粵蒙面俠演播嘅懸疑修真仙俠小說《殘鋪》第291章：翻箱倒櫃。地下暗河一直通往正東邊，河道嘅右邊係寬敞嘅河灘，河灘上邊布滿咗大大細細嘅鵝春石。呢啲鵝春石先前遭受過重壓嘅，好實淨，落腳都唔會凹落去。河道好寬闊，可以略行。三個人開始加速啦。過咗一陣之後，右邊嘅石壁上邊出現咗通往洞頂嘅之字形盤山石梯。不過呢啲石梯就已經被鑿毀咗啦。普通人根本就冇辦法再向上行。左登峰抬頭向上睇，發現喺石壁嘅頂部靠近右邊嘅區域，有住一片泛綠嘅區域。溶洞裏邊好少有青苔噶。仔細咁觀察之下，發現嗰片泛綠嘅區域居然係一面銅門。左登峰抬手向上面指啦，呢度應該就係霸王機尺陵墓嘅入口啊！玉忽聽到岌咗下頭。抬手揸起咗一塊鵝春石，掟向咗銅門。鵝春石打中銅門，發出嘅聲音並唔厚重，呢個表明銅門就唔係好厚嘅啫。咩事啊？玉忽見到左登峰皺實眉頭，微微有啲唔明啦。每一個地支衍生出嚟嘅毒物都有幫地支餵食嘅習慣嘅。如果地支被困咗喺陵墓裏邊嘅話，先前嗰條好似蜈蚣咁嘅毒網早就撞開銅門啦。你嘅意思係話地支唔喺陵墓入邊？講唔定啊！左登峰揞出地圖，仔細咁對照啦。根據三個人行進嘅路線以及距離嚟判斷，呢一處就係總統府嘅正下方啦，亦就係霸王機尺陵墓嘅所在。阿彌陀佛，老衲先去探下路啦。唔使急住，繼續向東啦。左登峰擰咗下頭，轉而攬步向前啦。喂，點解向東嘅？鐵鞋愕然咁跟咗上嚟。嗰條毒物體型巨大，冇辦法進入溶洞去捕食嗰啲毒蛇噶，但係佢總係要食嘢噶。不過一直到而家，我哋亦都冇發現佢啲食物喺邊噃。鐵鞋就冇再發問啦，跟住兩個人向東邊急行。向前行咗幾里，前邊出現咗一處巨大嘅地下湖，湖面足足有成幾十畝嘅。湖裏邊有住大量灰白色嘅蟻類，以及魷魚，仲有龜類添。呢啲大蟻比普通嘅娃娃魚就要大好多啦，行動遲緩。魚類同龜類嘅游動速度亦都並唔快嘅。先前嗰條毒蛇完全可以以佢哋為食。到咗呢度，地下河道就變窄咗啦，從東邊嘅石壁下邊繼續向東流。當年建造陵墓嘅工匠全部都被殺死咗喺呢度啦。左登峰伸手指住湖邊殘存嘅大量屍骨，雖然年代久遠啦，嗰啲骨頭已經腐朽晒，但係通過圓形嘅頭蓋骨，仲係可以辨認出呢啲係人類嘅骨頭啊！入墓啦！玉忽知道左登峰之所以要揾毒物嘅食物源頭，係希望可以揾到陰屬土牛，但係眼前並冇土牛嘅蹤影，而家只係剩低咗入墓一條路啦。左登峰轉頭睇向咗玉忽。呢度當年被屠殺咗好多人啊，可唔可以招出佢哋嘅魂魄問下情況啊？招唔到，時間太耐啦。唉，咁行啦。一行三個人按原路返回，再度返到銅門所在嘅嗰面石壁下邊。左登峰並冇遲疑到，直接就掠上石壁，出掌震冧咗銅門。銅門厚有成幾寸嘅，確切嚟講並唔係銅門啊，因為佢嘅左右係冇門軸嘅。只係用嚟封堵缺口嘅巨大銅板啫。銅板冧低之後，左登峰即刻閃到西邊。呢一處陵墓被封閉咗好耐啦，裏邊個空氣肯定極為之污濁嘅。雖然洞裏邊冇風啊，但係地下暗河可以將陵墓裏邊嗰啲濁氣帶向東方。過咗一陣之後，三個人順住銅門裏邊嘅石階向上面行啦。石階就好寬敞嘅，三個人可以一拍咁樣行上去。向上行咗幾十尺，
上邊出現咗石板啦。左登峰伸手敲打住石板，發現石板亦都並唔算好厚，發出靈氣微微向上頂托，感覺上邊亦都並冇負壓重物嘅。短暫嘅沉吟之後，左登峰震碎咗石板，隨即躍咗上去。眼前係一處寬敞嘅墓室，佔地5畝左右。主墓室同陪葬區並冇分開嘅。喺墓室嘅正中有2排鎮墓石獸，左右各有7隻。鎮墓獸嘅中央係一條2丈闊窄嘅甬道，甬道左邊係一啲陪葬嘅器物，甬道右邊呢係幾十具石棺。喺甬道嘅盡頭有一個方形嘅石台，上邊停放住一具青銅棺椁。成個墓室並唔感覺點樣奢華嘅，反而顯得有啲寒酸啦。因為7隻銅鼎已經表明咗墓主人嘅身份係諸侯。作為一個諸侯嚟講，咁樣嘅墓葬規格並唔算高啊，而陪葬器物亦都唔算豐富。呢度亦都冇噃。13曾經表述過陰屬土牛嘅大細嘅，同尋常嘅水牛大細相同嘅，而墓裏邊啲嘢一眼就睇晒啦，根本就冇地支存在。會唔會係地支嘅內丹喺呢度呢？有呢個可能嘅，我哋揾下啦。地支嘅內丹有黃豆咁大細，土屬內丹應該係灰色嘅。左登峰順住甬道行向咗正北石台嘅嗰座銅棺。確切咁講，銅棺唔應該叫銅棺啊，笠喺棺材出邊嘅外棺應該叫做椁，裏邊存放屍體嘅先至稱為棺啊。玉忽耷低頭對住下邊嘅鐵鞋講啦：大師，上嚟幫手啊！阿彌陀佛，老衲喺下邊幫你哋守住啦。老大，你上去幫佢哋揾啦。鐵鞋就並唔願意入墳墓啊。左登峰聽到聲，嗱嗱臨擰轉頭啦。唔使啦，唔使啦，你哋2個都唔好上嚟啦。老大係咩脾性，佢係好清楚啊。萬一俾佢揾到咗土牛嘅內丹，肯定會私吞嘅。左登峰講完之後，轉身繼續向北行啦。周朝嘅陵墓裏邊好少有機關嘅存在嘅。另外，陵墓裏邊嘅機關一般係設置喺相對狹窄嘅空間，呢度嘅空間好大嘅，根本就冇設置機關嘅條件。最主要嘅係呢度距離地面至少亦都有幾里，只要將上邊嘅通道封死啊，幾乎就冇人可以進入陵墓噶啦。所以墓主人亦都冇設置機關嘅必要。放置棺椁嘅石台離地3尺，每尺1層。令到呢一具銅棺喺成個墓室之中係最高嘅。左登峰快速咁樣掀開棺蓋，裏邊係一具暗黃色嘅木棺。木棺同銅椁之間嘅縫隙放置咗一啲金玉器物。呢啲器物左登峰根本連睇都唔睇啊，直接燃出靈氣，將嗰具木棺成個移咗出嚟。木製嘅棺材雖然睇上去完整啊，畢竟已經係3000年前嘅嘢啦。被移出銅椁之後，即刻就散晒，裏邊嘅屍骨顯露咗出嚟。棺材裏邊攞嚟鋪墊嘅嘢，同埋攞嚟吸住屍體嘅嘢，早就已經發晒黑啦。屍體着住嗰啲衫，亦都已經腐爛晒，而屍體只係剩低骨架。根據骨架嘅形狀嚟睇，呢個人生前身材高大，好灰唔下嘅。左登峰就唔係嚟考古噶，亦都唔係嚟盜墓嘅。所以對於屍體頭部嘅金冠以及屍骨周圍嗰啲佩玉，佢完全唔睇嘅。佢要揾嘅係灰色嘅圓形嘢。就喺左登峰用靈氣翻動屍骨嗰陣，玉忽就跟咗過嚟幫手檢查啦。由於內丹好細啊，所有嘅管狀器物都要檢查。快啲掟咗佢！左登峰一擸眼之間，發現玉忽揸住一支黑色嘅木管喺度上下咁仔細睇。木管有1環咁粗細嘅，一邊封閉，裏邊係中空嘅。玉忽側住眼睇實個木管，鐵泥木噶，可能收埋有嘢。嗰個係木托啊，快啲掉咗佢啦！咩係木托啊？玉忽將嗰隻木管調翻轉嚟，檢查裏邊係咪收埋啲嘢啦。西門慶用嘅銀托，你應該知嘅係嘛？同嗰個差唔多啊！呢句話一出，玉忽就牛咗一陣。反應過嚟之後，快速咁將嗰個木管掉咗啦。其實佢就並唔知道左登峰所講嘅銀托係乜嘢，但係佢知道西門慶係咩人啊？我冇見過噶。
掉咗木管之後，玉忽醜到滿面通紅。我都冇見過，但係我可以估到啊。玉忽自然唔好意思再接口啦，嗱嗱臨離開呢度，向右邊嗰啲石棺行過去。左登峰繼續喺度翻揾，最終確定陰屬土牛嘅內丹並唔喺機尺嘅棺材裏邊，隨後行向咗左邊啦。嗰度存放嘅係陪葬嘅樂器同埋生活器皿，一啲陶甕、陶罐裏邊仲保存住已經發晒黑嘅植物種子。呢啲嘢左登峰冇喐啊，因為呢度裏邊冇可能收埋內丹嘅，亦都冇必要進行破壞性檢查啦，留俾日後嘅歷史學家同埋考古學家去研究啦。巴國本來就係個窮地方，一個窮地方嘅諸侯王冇幾多好嘢嘅啫。不過呢個外來戶亦都唔係個好嘢，金銀冇啦就貪戀酒色。左邊有住唔少酒缸同埋同質嘅酒器嘅，其中一隻小酒埕裏邊仲有半程酒水。左登峰拍開泥封聞咗下，酒色碧綠，濃香撲鼻。大師啊，你跟住我，不枉為人一世啦。左登峰行到缺口位，將嗰個細酒埕俾咗鐵鞋。酒埕裏邊剩低嘅酒水好少啊，左登峰就唔捨得自己飲啦。阿彌陀佛，呢句話冇錯嘅。鐵鞋就興高采烈咁接過酒埕啦。只要係人呢，就會有中意嘅嘢。左登峰隨即行到右邊，玉忽呢陣時已經掀開咗5、6具石棺啦。呢啲石棺裏邊都係女人嘅屍骨，唔使問都知啊，都係為機尺陪葬嘅女人。內丹好似唔喺度喎，但係地支衍生嘅毒物唔喺呢度，毒物喺度就表明地支或者地支嘅內丹離呢度冇幾遠噶。 13嘅嗅覺好靈敏，可以叫佢去揾。玉忽伸手指咗下喺墓室裏邊閒逛嘅13，左登峰一入手嗌13啦，13，同你打過交嘅嗰隻牛嘅內丹就喺附近啊，揾出嚟啊！喵！令到左登峰冇諗到嘅係，13聽到竟然係猛咁擰頭。13咁係咩意思啊？佢嘅意思係土牛唔喺呢度啊，冇可能噶，土牛衍生嘅毒物喺呢度噃。13啊，肯定唔會擰頭抗命嘅，佢擰頭只係土牛唔喺呢度。嗰條蜈蚣形狀嘅怪蛇，可能唔係土牛衍生嘅毒物啊。吓？點解咁講嘅？你仲記唔記得卜國古城發生嘅事啊？左登峰即刻就諗翻起上嗰年冬天曾經去過三江並流區域嘅牟國同卜國，老大就係牟國嘅水屬地支，而卜國嘅地支係一隻水豬。卜國古城嘅居民全部都係被水豬衍生嘅毒物毒死嘅。究其根源係姜子牙想要借用卜國嘅地支去對抗13，結果被卜國拒絕。姜子牙氣急之下開始夾硬嚟啦。水豬衍生嘅毒物出面嚟對抗，被一隻金屬飛禽殺死，而且荼毒咗本國嘅居民。亦就係講陰屬土牛嘅毒物應該係一隻飛禽，而唔係一條蜈蚣啊。另外，姜子牙對抗13嗰陣，機尺已經帶住陰屬土牛跑到巴國嚟噶啦。姜子牙既然騎乘嘅係土牛衍生嘅飛禽，咁就表示佢後期又嚟到呢度，從機尺手裏邊借走咗陰屬土牛。會唔會係常年居住喺地下嗰對翼退化咗啊？左登峰感覺姜子牙仲唔至於借咗唔還嘅。玉忽擰頭啦，老實同你講啦，一開始我就懷疑嗰條毒物唔係地支衍生噶，但係佢本身係金性噶，所以我都唔夠膽確定佢到底係唔係傳說中嘅另一種蛇形怪物。咩怪物啊？勾蛇。歡迎你繼續收聽由南粵蒙面俠演播嘅懸疑修真仙俠小說《殘鋪》第292章，裝神弄鬼。左登峰聽到皺晒眉啊！玉忽所講嘅勾蛇，佢係知道嘅，嗰個係一種遠古時期嘅毒物。形體同樣貌的確同先前殺咗嘅毒物相似嘅，但係你啱先用符咒去攻擊佢，佢似乎對符咒免疫噃，
勾蛇呢係《山海經》裏邊記載嘅動物。佐登峰曾經翻閱過《山海經》嘅，了解佢記載嘅內容極為之荒謬，所以發自內心咁排斥佢。神州派係正一教嘅分支，法術走嘅係陰陽龍虎之道。我而家嘅修為，幻化龍虎尚且不足，幻化麒麟更係勉強。13，先前殺咗嘅嗰隻怪物係咪牛嘅拍檔啊？佐登峰依然唔願意承認啱先白忙咗一場嘅現實。佐登峰聽到猛咁擰頭啦。哎呀，你點解唔早講啊？13就自然唔會應佢啦。佢亦都並唔知道佐登峰先前將嗰條勾蛇誤以為係土牛衍生嘅毒物啊。喂，佐登峰啊，老衲同你留咗一半啊！鐵鞋從下邊伸咗個頭出嚟，揈咗下手裏邊嘅細酒埕。佐登峰轉頭睇咗鐵鞋一眼，你都飲晒佢啦。而家點算啊？佐登峰嘅神情麻麻地啊，講明佢心情非常之唔好。所有值錢嘅嘢冚唪唥拎走晒。事實上，佐登峰要錢已經冇用噶啦。之所以要攞走值錢嘅陪葬品啊，純粹就係揾翻內心嘅平衡啫。白白咁樣忙咗一鑊，令到佢心裏邊好扯火。玉忽聽到咁，擰轉身開始搜集墓裏邊嗰啲金器同玉器。佐登峰四周圍掃咗一圈之後，又制止咗玉忽啦。呢個機赤係個窮鬼，呢度啲陪葬品實在係冇咩可以入到佢法眼噶啦。行啦。佐登峰轉身行向缺口。陵墓東北角落頭有上行嘅通道嘅，但係上層肯定被厚厚嘅封土塞住咗噶啦，連試都唔使試。三個人原路返回，離開溶洞嗰陣已經係晏晝時分啦。出邊係艷陽高照，氣溫好高嘅。關於陰屬土牛，你仲有咩線索啊？應該喺姜子牙嘅墳墓裏邊啊。姜子牙被封齊國，陵墓自然亦都喺齊國啦，亦就係我嘅鄉下山東啊。陵墓嘅所在應該唔難揾嘅。咁我哋馬上返山東啦。我暫時都唔想去掂姜子牙，呢件事稍微遲啲啦。雖然姜子牙就並唔係仙人，但係呢個人精通12孤虛法同埋奇門遁甲嘅，佢嘅陵墓一定係奇珍百出啦。去挖佢嘅墳墓難度就好大噶啦。另外，山東呢陣時係日佔區，而家過去揾極有可能就會引起日本仔嘅注意噶啦。日本方面而家有得3大忍者，唔再係被動挨打嘅一方啦。咁我哋而家去邊啊？而家仲有4個位置需要揾嘅，呢4個位置分為咗2處，一處係陝西境內嘅蜀同埋尾，另外一處係羅布泊所在嘅姜同彭。而家係夏天，唔適合去沙漠嘅，所以我想返西安啊。咁就去西安啦。喺重慶做咗短暫嘅休息，3個人就啟程北上啦。由於唔趕時間3個人行得並唔快，翻山越嶺，渡江過河，3日之後嘅清晨嚟到咗西安啦。在此之前，佐登峰已經將地圖上面嘅原點以及山勢走向都記咗喺心裏邊。經過對照，其中一處原點就喺西安市嘅市中心，處於最繁華嘅鬧市區。你確定喺呢度？玉忽伸手指住前邊一棟5層嘅大樓。3個人目前係位於一處十字路口東西南北全部都係大樓同埋房舍，四周圍店鋪林立，嗰啲行人切出一咁轉嘅，就係呢度啦。呢一處位置比周陵更加令人頭殼赤啦。周陵係遠離人群嘅，而呢度就喺鬧市區，一旦喐起手就係喺國民政府塊面度濺口水，對方肯定會全力阻止嘅。咁點算啊？3個人而家坐喺路邊攤度食緊早餐，不過淨係得鐵鞋一個人喺度食啫。夾硬嚟啦！有冇柔和啲嘅方法啊？玉忽左右咁睇咗下。而家都仲係朝頭早啫，行人就唔算好多。但係到咗中午或者夜晚呢度肯定係人來人往，夾硬嚟的確就屬於下策啦。咁先硬後軟啦。任何時候都必須先行展示實力，先至可以獲得他人嘅尊重嘅。一開始就禮貌往往就會被對方以為係軟弱噶啦。可唔可以
揾當地嘅軍政長官協商一下，等佢哋出面嚟遷走呢度嘅百姓。玉忽依然覺得佐登福嘅做法過於極端啊！佢哋嘅辦事效率太低啦。我哋就算係烹走晒呢片區域嘅百姓，都冇人夠膽嚟幫我哋挖掘噶。最好都仲係通過國民政府。佐登峰所指嘅範圍方圓有好幾里嘅，呢一片區域有住大量嘅建築，而且係位於城市嘅主道上邊。喺呢一片區域大肆咁挖掘，就會造成嚴重嘅後果噶啦。操作起身肯定係極為之棘手。佐登峰毅然咁擰頭啦，我唔信佢哋，唔想同佢哋打交道啊！咁你嘅辦法係乜嘢啊？哼，烹走佢，聽話嘅就俾錢，唔聽話嘅就殺咗佢。佐登峰喺金澤九州有大把金票，足夠支付呢一片區域戶主嘅損失嘅。呢度並唔一定就係我哋要揾嘅陰屬地支啊，冇必要大開殺戒啊！如果呢度唔係陰屬地支，咁我哋就要去終南山噶啦。但係嗰度係修道中人最為集中嘅地方，我唔想去招惹佢哋啊。終南山被世人稱為仙都，中國大部分嘅修道中人都集中喺嗰度嘅，比崑崙山嘅修行中人都要多啊。3個人如果去到嗰度，唔一定可以揾到着數。你準備點算啊？我講過啦，全部烹走。我有個辦法，你聽下得唔得？玉忽同埋佐登峰耳仔旁邊細細聲咁講咗一陣。嘿，呢個辦法好噃！玉忽嘅策略係將呢一片區域搞成鬼域，直接嚇走晒所有人，然後3個人出面，以地下藏有妖物為由，蠱惑眾人挖開地面，降魔驅妖。鐵鞋疑惑咁睇向2個人。喂，你哋2個吱吱喳喳喺度講咩啊？冇乜嘢啊，行啦，搵地方落腳啊！佐登峰起身俾咗飯錢，呢種事啊，千祈唔可以俾鐵鞋知。一行3個人離開咗城區向南邊行啦，向南行咗30里，嚟到一處僻靜嘅小鎮。呢個鎮裏邊啊，淨係得一家旅館嘅啫，係前後院嚟嘅。佐登峰將鐵鞋安排咗喺前院，佢同玉忽嚟到後院落腳啦。佐登峰關埋咗房門，你講下你嘅諗法啦。呢件事睇落去簡單，但係操作起身就好困難。鬼魂同屍體就唔難揾嘅，但係尋常嘅鬼魂同屍體，如果出現喺嗰片區域，好容易引起當地人嘅懷疑。所以我哋必須揾到同嗰片區域居民有關嘅鬼魂同埋屍體。如果唔係嘅話，鬧鬼就會顯得蹊蹺而突兀。呢個交俾我啦，我去揾嗰啲罪大惡極嘅人殺咗佢。仲有啊，鬼魂同屍體嘅數量，如果太少就唔足以震撼人心；數量太多就有可能四周圍亂走，我好難分神控制噶。玉忽講出咗自己嘅第2個顧慮，呢個亦都交俾我啦，我可以布陣困住嗰片區域嘅陰物噶。咁就冇問題啦。如果有道門中人同埋佛門中人過嚟降魔伏妖，咁點辦啦？我對本派法術好有信心噶。你要死屍定係鬼魂啊？邊個效果更加好啊？都可以啊。咁數量呢？越多越好。好，你唞陣先，我出去準備啲嘢。佐登峰擰轉身就向出邊行啦。我都要去準備作法器物。玉忽隨後跟埋出嚟。2個人同鐵鞋打咗個招呼就離開旅店啦。2個人所要準備嘅事物並唔相同嘅。玉忽就去咗鎮裏邊，佐登峰去咗南邊嘅樹林。佢要布陣，將嗰片區域設上禁蠱，阻止裏邊啲陰物向出邊走。而布陣需要嘅係3節生長喺墳頭背面嘅槐樹樹根。槐係木鬼，性陰；生喺墓地嘅就更陰，唔見陽光為至陰。攞佢嚟布陣啊，陰物就有入冇出。要想布陣呢，至少亦都需要3節槐樹樹根嘅。佐登峰喺2個鐘頭之內揾到咗9棵唔同嘅槐樹，截取咗9節槐樹嘅樹根，隨後趕返鬧市，將9節槐樹樹根收埋喺嗰邊區域嘅周圍。事實上3支就夠噶啦，剩低嘅6支全部都係保險備用嘅啫。只要殘存其中3節，
陣法就會一直起作用噶啦。做完呢啲，佐登峰又喺鬧市裏邊遊蕩咗一陣，觀察住周圍嘅情況。喺冇孭住木箱、冇帶住13嘅情況之下，冇邊個會注意到呢個衣衫襤褸嘅乞衣嘅。翻到旅店，玉忽就已經早過佢先翻咗嚟。呢陣時正喺屋裏邊削製住竹篾。佐登峰坐喺玉忽對面，指住台上面嘅竹篾啦。呢啲嘢有咩用啊？作法用嘅咯，用竹嚟作法就比較平和。如果使用鐵器作法，屍體就會厭惡陽氣，直至將人咬死先至會罷休噶。用竹會有咩效果啊？用竹嚟作法，屍體都會咬人，但係就唔會將對方咬死，而且屍體本身都唔會產生屍毒。哈，呢個好噃。你準備嘅嘢呢？陣法啦，我已經布置好咗噶啦，最少都可以撐10日半個月噶。槐樹樹根離開咗陰地之後呢，陰氣會逐漸消散嘅。玉忽放低手裏邊嘅匕首，攞起茶壺幫佐登峰倒咗一杯茶。揾到監獄未啊？啊，揾監獄做咩啊？只有死囚先係罪大惡極噶嘛。你唔揾監獄嘅話，去邊度揾罪當該死嘅人啊？唉，死囚太難揾啦。我要揾嘅係另外一種人啊。咩人啊？眾所周知啦，萬惡淫為首，嗰片區域裏邊啊有3家妓仔嘅。今晚啊，我就去懟咗佢。